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銀禧分行軒咪妹，今日帶大家睇銀禧花園一個兩房單位特色，有空中花園。而家帶大家睇下，而家一入到嚟嘅左手邊係一個廚房，好光猛嘅，有窗，有洗衣機、雪櫃嘅廚房，跟住客廳、飯廳有窗嘅。跟住有個平台啦，一陣再睇。我哋而家行到嚟直望就係一個浴室，有明窗啦、抽氣扇啦、企缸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左手邊先。左手邊浴室嘅左手邊咧，有個明窗望翻出去咧，都好開揚，因為係最高層啦，你可以望到泳池啊。呢個房都唔細嘅，都好大。好，跟住而家望到你呢個房咧，就係主人房啦，咁呢個位咧就向東南嘅沙田城門河啦，有馬場景觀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睇埋最後嗰個平台啦。呢個 front roof 咧就望翻同一樣嘢啦。今日帶大家睇到呢度，如果有興趣揾我軒咪妹約睇同埋傾啊，多謝。